阿婆，你好啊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自己有冇種菜啊？啊？自己有冇種菜啊？種啊。種菜啊？可唔可以俾啲菜我食啊？咩菜咧？嚇？咩菜？即係你種嘅菜，可唔可以俾啲菜我食啊？你中意食咩菜啊？唉，乜都好啊，因為我諗住我翻廣州，翻廣州。係路過呢邊，我見到啲菜。翻廣州啊？係啊，我見到啲菜好靚啊，我問下你有冇種菜？呢度番薯咧有一個。番薯葉啊？嗯。好啊，得啊。我哋嗰啲番薯我哋係食嘅，你唔係有薯嘅，我哋就中意食嘅。嗰啲俾你得㗎，好靚㗎。但係我唔俾錢㗎喎，我冇錢㗎喎。俾唔俾啫？得我哋都得啫。俾唔俾都得啊？係啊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又驚話佢係哥哥女家咁出去食好餐飯啫。哦，哇！你晒啲花生啊？食花生。哦，啲花生都係你種㗎？係啊，生嘅多，唔熟嘅。哦，好靚喎！掘好掘翻嘅，掘翻嘅，飲茶。飲茶。我先摘菜，我先睇啲菜先，好唔好啊？真係㗎。你中意食咩？食瓜啲食咩啊？你俾乜嘢我就食乜嘢。咁啊？係。嗱，你呢度靚啦，你呢有放啲薑落去啊，一炒佢。哇！你好熟行喎。哇！啲蕹菜靚啊！蕹菜我搣就俾你得㗎。有冇淋料㗎？冇啊冇啊！哎呀，你應該淋料啊嘛！你應該淋啲料，就淋啲料就好呀。淋都唔係你咁淋啊，梗好耐啊！我哋朝朝潑水㗎。哦，潑水㗎係嘛？好。大家睇。嗯，好，多謝你阿婆。I love you。嗯，都係自己種啊。後生同廣州話又唔食幾多菜嘅。誒，未嚟過鄉下啊嘛，我係本地人嚟㗎。本地喺邊度啊？就下邊嗰個車站下邊咯。邊處車站？江屯啊嘛。江屯車站。係啊。嗰度嘅喺廣州嘅。我喺廣州開公司。哦。啊，難得嚟翻嚟一